Amazon 咁啊，大佬，整呢個食。南丫島雖然好近啊，但係喺我人生入邊好似淨係去過一次咋。中學嗰陣同班 friend 玩都係去長洲多。不過既然呢排行開全走啊，上次又行完長洲，今次就嚟行下南丫島啦。勁香啊！果然係南丫島蝦膏啊，又香又足料，唔錯唔錯。南丫島就係香港第4大嘅島，總面積就13.85平方公里。因為成個丫字咁，所以就叫做南丫島啦。而要去南丫島嘅話呢，就可以喺中環或者香港仔碼頭搭船，去到榕樹灣或者索罟灣落。要玩要熱鬧嘅話呢，就應該去榕樹灣嗰邊。不過我今次就諗住喺索罟灣出發，沿住南丫島嘉樂徑喺下面兜個圈，再上返去榕樹灣走人。但係今日好熱啊，睇下我行到幾多啦。如果夜晚過嚟南丫島食海鮮都唔錯，同埋可以坐喺啲岸邊嗰度睇住嚟食，都幾爽。而家就沿住條南丫島嘉樂徑度行先。我大部分路程都會沿住南丫島嘉樂徑行㗎啦，跟住再會行啲，再兜幾個地方。哇！做咩啊？上少少車又索晒氣嘅。順翻條氣先，係咪太耐冇做運動啊？我哋而家 let's go 啦！望住香港仔嚟行 ，good 㗎，勁漂亮啊！啱喺香港仔出發嚟到南丫島咧，都見到好多魚排啊！小漁村香港仲喺呢啲離島度保留，唔錯。啱啱睇咧，原來星期三咧個南丫島漁民文化村咧係閂㗎 ，shit！因為嗰個漁民文化館咧幾靚下嘅，你又可以上去佢啲魚排啦，嗰度打卡又靚啦。唉，可惜。早晨，早晨。我講早晨，佢唔理我啊！明明大家四目交投㗎，佢係咪唔中意我啊？係咪覺得我樣衰啊？哭咗啊！呼吸下南丫嘅新鮮空氣啊，個人都健康啲啊，同埋呢排個人都肥咗，又要減翻肥了。就趁住而家呢啲全走活動，行多啲山。Let's go, let's go！ 哇，呢度有啲廢屋嘅，有啲廢墟探秘 feel 啊！哇，睇條毛啊，幾靚喎！南丫島啲屋，畫晒嘢嘅喎。呢度就係榕樹下村嘅石排灣沙灘啦！哇，好舒服啊！呢度好熱啊！呢度又冇乜人，因為周圍又有啲茶座，唔想咁多人咁，你過嚟超下都幾好嘅喎。好啦，唔留咁耐啦，呢度 ，let's go，let's go。哇，好爽啊！啱啱經過嘅東澳村咧，都有成400年歷史噶啦。不過啱啱好似冇乜人住啦，已經好多人都走晒啦。我哋而家去深灣出發，去深灣睇下先。但係深灣咧，每逢4月到10月咧，都係禁止進入嘅，因為深灣嗰度係啲陸龜繁殖嘅地方嚟嘅，所以要預少少時間俾佢去保護佢哋安全咁繁殖。保育呢方面，簡直係舍我其誰啦！原來呢度就咁已經封咗噶咯，勁出就封咗噶咯，唔俾穿過去喎。咁點上去山地堂嗰度啊？有冇路上去啊？我睇唔到有路喎。shit 啦！呢度上藍色絲帶度上，咁崎嶇嘅咩？唔見有路喎，唔好搏啦，唔好搏啦，唉！冇理由咁崎嶇㗎。冇嘢啦，行錯路啊！我仲以為沙灘隔離會有條路係俾人行兜過去嘅添。算啦 ，let's go，let's go。香港行山敗類山上嘢啊！周圍畫嘅佢，連石頭都畫啊，用油嚟畫啊，抹都抹唔到。仲要唔係畫畫喎，簽個名就算噶咯喎，勁撲街！希望有一日可以揾到佢係邊個啊！向塗鴉 say no，
目標要去嗰個亭嗰度唞。Let's go！ 哇，行車路行到好攰啊！啊，繼續上 ，Let's go！ 哇，好攰啊！夏天嚟行山，梗係雪翻支冰水㗎啦，爽㗎。不過慢慢飲，因為如果個人太熱嘅話咧，咁要飲翻啲咁凍嘅嘢咧，個溫差對人唔係幾好嘅。啊！呢邊就山地堂啦，一陣間上去，唔係幾高啫，300幾米，輕鬆。好 ，Let's go。同埋啱啱有位師兄講咧，行到上去最頂嗰時咧，揾唔翻條路噶啦，搞到都有少少劣啊，一個人。所以睇下行得幾多有幾多啦。如果太崎嶇啊、太麻煩嘅話，我唔行噶啦。暫時嚟講都仲 OK 嘅。如果行住呢一條路咁嘅路面情況嘅話，都 OK 嘅。真係有少少崎嶇喎條路。我仲以為山地堂條路上去係靚靚地嘅添，但係估唔到係咁密林啊！亞馬遜咁啊，大佬，頂呢個肺！慢慢行先，特別呢啲咁熱嘅天氣咧，行慢少少，唔好個人咁扯啊。其實唔係好高嘅咋，勁快到。的確呢條位水土流失啊，係幾崎嶇下嘅。哇，爽到要掹繩添啊！好啦，唔想去山地堂啦，因為條路的確係有少少崎嶇嘅，唔係幾適合一個人行，所以回去。特別而家啲天氣太熱咧，咁一個人行呢啲咁崎嶇嘅路咧，不是太好。做翻個安全之鬼啊！最驚有咩意外跌一跌，冇人救到你啊嘛，所以走 ，peace。鐘聲響起歸家的信號。我哋行山係課分噶嘛，唔使搵條命嚟教飛嘅。行山又唔係要證明啲咩，係咪先？過分小心，100次都唔少；魯莽大意，1次都嫌多啊！喂，勁靚啊！3支煙通，南丫島地標。反而行菱角山呢條路係靚噶喎，早知行菱角山啦。有樣嘢想講，之前播長洲嗰條片嗰時咧，喺 live chat 嗰度咧，有觀眾同我講：哎呀，我哋成家人喺長洲度睇緊呢條長洲片啊！不過最開心嘅係咧，佢哋7歲大嘅仔咧都中意睇我啲片喎。唔通我都有機會成為人哋嘅童年，爽啊！所以 Travis 努力讀書啊！好感動啊，想哭了啊！好，加油 ，Let's go！ 又翻嚟索罟灣廟，索罟灣天后廟，8幾年前嘅產物，100幾年嘅。不過04年嗰陣燒完之後，今日再重建咗，幾古老，幾古色古香。我落即刻整翻罐先。啊，爽死啊！而家行過去榕樹灣，經南丫島嘉樂徑，所以雖然話係南丫島全走，其實係南丫島嘉樂徑全走啊，簡稱南丫島全走。上唔到去西南邊個位，冇路入啊，所以算啦。差啲漏咗呢個 Kamikaze Cave。喂 ，Kamikaze Cave 即係神風洞，係二戰嗰陣時嗰啲神風敢死隊咧用嚟放嗰啲鎮洋艇嗰啲地方嚟嘅。跟住佢擺啲艇喺度咧，跟住見到啲艦隊啊，即刻
衝過去炸咗佢，自殺式襲擊啊，好癲啊！有芒果牛奶布甸喎，猜先啦。我要芒果牛奶布甸啦。芒果牛奶布甸啊，好啊，唔該晒。小寶，你去攞個匙羹俾大哥。唔該晒，多謝。啱啱喺茶果婆婆嗰度買咗支竹蔗茅根啊！我哋仲諗住買茶果食嘅添，點知我見佢冇茶果嘅，啱啱望住佢，但係佢又叫我買支嘢飲啊！買嘢飲啊！好啊，即刻買竹蔗茅根 ，good 噶。同埋啱啱嗰間盧蘇城14號嗰間嘢都幾好，個芒果牛奶布甸好食啦，啲妹妹又得意啦，個老闆娘都好好人啊！我見佢好熱心咁幫緊手啊！所以大家過到嚟呢度幫襯下啦，支持下好人好鋪。煙通發電站，勁多廢氣啊！勁搞笑啊！呢個石壆係咪未乾嗰陣時有塊樹葉跌咗落去啊？哇！我有我心底故事，親手寫上每段得失落與悲與夢兒。唉，到啦！呢度就係洪聖野沙灘啊，南丫島最出名嘅沙灘。長洲就東灣，南丫島就嚟洪聖野噶啦，好舒服啊！呢度又冇東灣咁多人喎，上次去東灣勁多人。呢度有啲巴仔喎，幾超啊！望住個沙灘嚟食嘢，爽啊！啲水游水勁熱啊，黐孖筋。呢度仲勁，大灣土沙灘喺正個發電廠下邊啊，不過少人啲，因為可能冇鋪防沙網啊，同埋個發電站都幾嘈下，轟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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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聲嘅。啊，我都係帶我卡嘅啫，望一望就走。Peace，有個菠蘿山莊啊！食翻個糖水先，一吠即走 ，good 噶，拜拜。啱啱仲想話南丫島啲狗都幾乖添。Peace，一支水又10蚊，蜘蛛又咁大隻，攞啲水走先。曬到變暖水啊！而家就偏離一下家樂徑先，佢一個長洲獨有嘅地標啊。不過全部都係斜路嚟嘅，頂佢個肺！仲要係打風前不宜行山添啊，谷都傻啊！到啦，就喺呢度啊，南丫島風采發電站，勁大個風車啊，勁壯觀啊！睇下風車有冇俾啲風我啊？如果個扇葉跌落嚟，咪翻到 destination， 爽噶！好啦，都係帶我卡噶咋，走啦！我哋而家行埋南丫島嘅最北點，就完成了。然後再翻去榕樹灣嗰度大吃一波。好 ，let's go，最北點 ，I'm coming。哇！呢啲乜路嚟噶，勁難行，黐孖筋。唉，好攰啊，好熱啊，好焗啊！你的真摯使我沒疲累。日落了，幾靚！仆街，突然間冇晒信號嘅，個地圖突然間冇咗嘅，頂你個肺啊！原來南丫島係種芒果噶，哇！成大嚿雨雲啊，嗰邊應該落緊雨啦，轟啊轟啊！而我呢邊天朗氣清啊，爽啊！望住人哋受苦了，哇，好靚啊！好，南丫島最北點，北角咀到着，仲要望住薄扶林數碼港嗰度㗎，好靚啊！出去睇住個日落，爽啊！好啦，行完啦，所有位都
係時候要返歸啦。南丫島嘅重點咧，就應該去榕樹灣先啱嘅，榕樹灣先最多嘢行嘅。我哋而家 Let's go 榕樹灣啦 ，Let's go！ 唔知點解嚟到啲蜘蛛特別大隻嘅。而家天陰咧冇咁熱啊，冇咁曬咧，冇咁攰啊。即係我就算狂爆斜路都唔攰啊。喺悶熱嘅環境行山咧，體力消耗2.5倍啊。Technically 會唔會太多樓梯？哇，好乸攰啊！攰成弱智啊！即係我就算狂爆斜路都唔攰啊！牙膠灣沙灘啊，成個牙膠咁嘅。好啦，出返嚟榕樹灣啊！完成，頂你個肺，好攰啊！有咩食先？不過其實踩到咁攰咧，有啲 exhausted 啊，冇乜胃口。有冇啲輕食咧？睇下。哇！睇啲生果幾新鮮，超 island 啊！做完運動一定係蛋白質一波㗎啦。好，食完回家。啱間嘢都 OK， 個老細都幾好人 ，good 㗎。好啦，回家。而家19點57分，8點船啊 ，let's go。今次嘅南丫全走完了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